就直接排隔離就得啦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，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開咗門嘅啦。咁佢咧就會有呢啲嘅盒仔，咁你就撳完個密碼，咁跟住咧佢就會開咗俾條鎖匙你咁樣。咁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拎咗條鎖匙啦。咁跟住我哋入去睇下先。OK。打開個門，疏啲氣先。OK。哇，有2個 area 嘅喎，有2個 sofa， 電視，暖爐，點解間咁暖嘅？哦，可能曬完，間屋好暖啊！跟住有微波爐，跟住有多士爐，不過都未必用㗎多士爐就。跟住咖啡機，但係我哋冇呢隻咖啡。咁有水壺啦。有氣炸鍋，有焗爐，咁焗爐同氣炸鍋都啱用嘅，微波爐都啱用嘅。OK，咁我哋睇間房，逐間睇，睇下呢啲櫃擺咩書？哦，雪櫃嚟嘅，雪櫃，冰格，哦，冰格有袋冰，跟住個爐。跟住呢度有啲掛衫嘅，開燈。咁呢個位置就沖涼嘅，沖涼。跟住然後之後，哇 1 2 3 4 4道門，逐道門睇先嚇，又係廁所乾濕分離咩？跟住呢度，雙人床，唔係單人床2張，仲要係勁細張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我哋3個人，但係呢度有陣味喎，有冇得開窗？佢開咗窗咯，但係。開個窗都咁大陣味嘅呢度，OK，大陣味，閂咗佢先。跟住到第2間房，我哋應該會瞓呢間啦。咁啊，一張雙床咁樣，跟住有衣櫃，哎呀，我哋都係唔會用嘅。OK，咁跟住到最後一間都係2張單人床嘅，total 有3間房。OK， 幾別緻，唔錯。OK， 好，tour 完畢。咁呢度咧就85磅1晚到啦。咁就我哋 book 咗2晚，咁就170磅嘅。咁如果你話即係一家人嚟啊，咁基本上2、4、6個人嚟咧都夠嘅，非常之好。咁亦都好方便，唔難揾嘅，亦都泊架車喺隔離就得㗎啦。咁樣，耶！